最好嘅樓盤咧都有不足之處啊。幾長時間係一班車啊？有時1個鐘，有時半個鐘。哦，半個鐘、1個鐘。用到嘅嗰啲即係醫療券嘅話咧，亦都喺呢邊中新為一個3甲醫院嘅機構嘅。2期嘅回遷房咧就係呢一片嚇。Hello， 大家好，我係中新 Helen 啊。今日咧又同大家咧做翻個睇樓筆記啦。咁今日我哋要講嘅片區咧，亦都係中山西區嘅彩虹片區，亦都係我哋港人最中意嘅一個區域啊。咁呢個區域嘅話咧，無論係生活配套啦，或者係醫療啦，或者我哋嘅交通翻香港嘅路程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區域經過10幾年嘅發展啊，咁所有嘅配套亦都係全部都係所見所得噶啦，即係唔會話去吹噓畫餅俾你食噶吓。咁所以今日嘅呢條片嘅話咧，亦都係一同大家拆解下呢啲嘅配套係優勢同埋劣勢喺到邊度，同埋居住嘅集中嘅樓盤有邊啲樓盤咧更加會適合到我哋港人嘅朋友去居住嘅。咁首先咧，我哋買咗呢附近嘅樓盤嘅話咧，即係享受一個配套啊。首先咧，有個咧濕地公園啊，佔地咧亦都係200幾畝噶。你見到嗰個周邊嘅環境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噶吓。香港嘅朋友咧所有用到嘅嗰啲即係醫療券嘅話咧，亦都喺呢邊中新為一個3甲醫院嘅機構嘅。個醫療券係點樣使用嘅話咧，65歲嘅一個長者嘅話咧，即係第一次使用去到呢個位置吓。可以去到登記完之後咧，打後你第2次過嚟嘅話咧，喺我哋嘅 APP 上邊咧預約就可以直接使用，唔需要話轉換港匯墊錢呢啲即係直接喺手機上邊就可以去使用到嘅，非常之方便嘅。好多朋友咧亦都係啱啱了解中山嘅生活，了解中山嘅樓盤。咁首先咧，佢哋會諗到嘅咧就係一個醫療問題啦，同埋我哋所講嘅嗰個醫療券係點樣使用啊。咁今日咧Helen咧亦都係同大家咧做翻咗個攻略嘅。跟住以上嘅步驟咧，一步步操作就可以啦。其實都好簡單嘅咋。中山中醫院咧，亦都係我哋廣州中醫藥大學嘅附屬醫院嚟嘅，屬於國家級嘅省級嘅特色專科咧，非常之強噶。咁醫療券咧，針對我哋中老年嘅人群報銷嘅特色專科咧，就有6科啊。例如話我哋嘅內科啦、外科啊、骨科啊，同埋中醫特色嘅療養康復科、健康管理中心，仲有就係咧耳鼻喉科等等吓。外科咧亦都非常之豐富噶例如話男性嘅專科啊、普通外科啊、胃腸疾病等等吓，呢啲全部都有晒嘅。咁仲有最有特色嘅就係骨科啦。中醫院嘅骨科嘅話咧，包含咗嗰個脊椎病啊、創傷骨科啊、中醫正骨啊、關節炎啊，呢啲對於我哋中老朋友係非常之友好噶。總之人體咧普及到嘅呢啲專科咧，全部都有齊嘅。咁以上個科室嘅話咧，我哋只要喺系統入邊提前預約就可以就診噶啦。如果係覺得 Helen 嘅分享對你有幫助嘅話咧，就麻煩幫我點翻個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咁跟住落嚟嘅話，我哋就繼續去實地睇下周邊嘅環境啦。嗱，好似我哋啱先咧就喺嗰個濕地公園嗰邊行過嚟吓，同埋咧我哋右手邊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嘅中醫院吓。咁依家我哋過咗馬路嘅話咧，就要去買翻啲餸，今晚嚟煮，睇下有啲咩餸可以煮噶啦。咁呢個喜客多咧，亦都係我哋全國連鎖嘅一個大型嘅一個生鮮超市嚟嘅。咁我哋居住喺呢個位置嘅話咧，行幾步路咧就可以買到新鮮嘅蔬果海鮮類呢啲都有嘅。而且咧佢所有嘅嗰啲價錢咧，亦都係比較親民噶吓。我哋入去睇睇今日有啲咩餸。嗱，可以睇到成個嗰個超市嘅話咧，真係包羅萬有啊！你諗到諗唔到嘅嘢咧，都係非常之多噶。生鮮或者係啲蘋果蔬菜呢啲全部都有晒噶。並且咧，我個女每年咧放暑假寒假嘅時候咧，都會喺度打暑期工噶。即係話佢喺度上班嘅時候咧，1個月時間我都唔需要點樣買餸，因為點解咧？佢哋每日咧會將賣唔晒嗰啲餸咧，就俾啲員工去攞翻屋企嘅。所以真係我慳翻唔少錢噶。你可以見到呢啲蔬菜呢啲果蔬嘅話咧，其實都價錢都係非常之親民噶吓。如果係話我哋喺呢邊生活嘅話咧，全部都係步行生活嚟嘅，即係唔需要話開車或者係出去買到呢啲嘢嘅，完全可以滿足到大家嘅一個生活需求。嗱，我哋響超市嗰度出嚟嘅話咧，可以見到我哋出邊咧好多一啲街鋪即係亦都係你見到咧有啲蒙自然一辣過嘅嗰啲食肆咧，都係比較多噶，完全都係好成熟嘅。咁如果係話你唔中意喺屋企煮飯食嘅話，即係呢條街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幫你解決晒你每日嘅一日三餐噶啦。
你睇我依家咧係響嗰個食街嗰邊行過嚟嘅話咧，幾步腳嘅時間啦，亦都係到咗我哋嗰個中旅彩虹嘅呢個集中點，亦都係我哋嗰個永東巴士一個上車點嚇。你可以見到咧呢條咧就係我哋嘅香港街嘅一條商業街嚟嘅，可以見到我哋嘅 pizza 包括咧即係話呢周邊嘅話咧，亦都係有好多我哋嗰啲咧即係話本地嘅啲粵菜嘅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嚇。你可以睇到呢個樓盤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個中旅彩虹。亦都係早期呢個樓盤咧分4期開發嘅，由10幾年前開始嘅話咧，亦都開始開售噶啦。咁依家4期咧全部都已經售完噶啦。可以見到呢邊我左手邊嘅話就係1、2期1、2期，同埋佢後邊嘅話就係佢哋嘅別墅區啦。3期嘅話咧就喺我哋呢邊嘅，4期嘅話就響後邊嘅。呢塊地係非常之大噶。咁成個當時嘅話咧，呢個西區呢邊第一個發展嘅地塊嘅開發商就係呢個香港嘅麗豐集團嚟呢邊起呢個樓盤噶嚇。咁可以見到我哋呢邊嘅話咧，由商業街呢邊穿過去對面嘅話咧，就之前嘅嗰個中旅彩虹嘅銷售中心呢邊樓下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啦。咁呢邊行過去嘅話咧，全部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步行就可以到達噶啦。呢個永東巴士嘅話咧，亦都係準備應該係依家就係下午嘅3點鐘時間嚇。大概過多10零20分鐘嘅話咧，呢個巴士就準備開去香港嗰邊噶啦。直接響呢邊嘅話咧，就訂好票，呢邊上車就 OK 噶啦。依家個永東巴士嘅話，準備去。依家呢個唔知係咪？唔該司機，我想問下呢個車係咪準備開去香港噶？對面呢架車開咗。對面呢個係。唔係，我問下個時間，即係幾長時間係一班車啊？有時1個鐘，有時半個鐘。半個鐘，1個鐘。即係依家係3點半有班車係咪啊？係啊。3點半。咁都算還可以咯，唔算話太長時間咯，咁依家呢邊嘅話咧，佢係響香港邊翻嚟嘅。咁呢邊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喺中山呢邊咧就上車翻到香港嗰邊嘅車就喺對面呢度噶啦。咁我哋香港嘅朋友咧過嚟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呢個位置買樓嘅話咧，其實無非就係2個樓盤嘅啫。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中旅彩虹啦。呢個樓盤咧賣得非常之耐，係賣到10幾年嘅。佢分4期開發啊。咁咧1、2期嘅話咧，依家距離依家嚟話就亦都係有成13年嘅咁樣嘅時間啦。咁3期嘅話咧，佢嘅小區咧就係園林非常之細，一共嘅話就係4棟嘅啫。咁但係佢嘅產品咧，同我哋4期呢邊咧係其實一模一樣嘅。咁跟住到咗嘅話咧，我哋身後呢個樓盤咧，亦都係4期中旅嘅4期嘅話咧，亦都係4期中最大嘅一個屋苑嚟嘅。佢一共咧就係分10棟嚇，全部都係圍合式嘅。呢個香港嘅開發商咧，亦都係非常之知道我哋香港人中意點樣嘅居住環境，所以咧即係話港人選擇嘅話咧，就係一個我哋中旅彩虹啦，仲有一個就係我哋依家在售嘅一個華潤人行嘅。由嗰個我哋嘅中旅彩虹4期呢邊過嚟嘅話咧，其實佢一路之隔嘅話就係我哋嘅華潤人行嘅嚇。咁華潤人行咧，我見到咧即係話我哋嘅好多嘅香港嘅朋友咧，就會俾某一啲嘅博主可能帶偏咗。咁因為咧佢華潤人行佢雖然係有嗰個回遷房啊，好多人都以為咧，好多人都介紹話2期嘅回遷房咧就係呢一片嚇。其實咧你見到佢個顏色你可以對比翻咧，佢其實個年期咧年限咧差唔多都係2020年咁上下去即係話起建到交付嘅年限差唔多，但係咧好多人就覺得話點解2期嘅係唔一樣嘅交付？其實呢邊嘅話咧，佢個回遷嘅嗰個居住嘅群體咧，就係馬山片區嘅嗰條村嘅居民喺度居住。咁依家居住嘅人群咧，都係基本上係嗰啲60、70歲嗰啲長者比較多嘅。咁所以咧，佢2期嘅回遷房咧，就可以跟住我哋睇到呢邊咧係話咧，就係我哋嘅1期啊。1期嘅話咧，亦都係全面交付噶啦。跟住2期嘅話咧，就係我哋呢邊手嘅呢一片嘅。呢一片嘅話咧，佢一共咧係分13棟樓，咁其中係1至7棟嘅話，依家係在售緊嘅。咁1到5棟嘅話咧，就已經係交付使用噶啦。咁8棟到13棟嘅話咧，先係我哋屬於係企業嘅一個福利房啊。咁佢居住嘅人群嘅話咧，亦都係比較高端啲，就唔會話好似咧嗰邊嘅星月彩虹咁樣咧，全部都係嗰種長者，可能3幾日時間咧都會聽到啲滴滴打打嘅聲音嚇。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嘅門店咧，就係我哋2期樓下嗰啲商鋪喺度嘅。
所以即係話我依家今日講到嘅呢種情況嘅話，關於回遷房嘅呢個信息係最真實嘅，就唔好俾網上嘅好多人嘅係大偏咗節奏嚇，即係話混淆咗自己嘅思維。咁我哋依家咧亦都係嚟到咗我哋華潤人行嘅2期啊，你可以見到咧，佢比1期呢邊嘅話咧，佢係抬高咗差唔多3米1層樓咁高嘅。跟住咧，我哋大門口呢邊嘅話咧，見到咧，我哋呢邊嘅 lift 啊，或嗰啲配套啊，亦都係升級咗嘅。並唔係話好似網上面講嘅咧，即係2期交付係唔一樣嚇。依家入到嚟我哋嘅園區入邊嚇，佢個園林咧比1期呢邊嚟講咧就會更加大一啲。呢邊嘅話咧就係分成13座嘅，咁1期嗰邊嘅話咧就係一共嘅話咧就係10座嘅啫嚇。然之後你可以見到嚇呢邊嘅樓間距都非常之闊㗎。園區嘅話咧，呢啲樹種啊，呢啲園林嘅嗰啲綠化都係達到38%嘅。你可以見到嘅話，我哋依家去睇嘅咧就係我哋嘅樣板間，亦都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嚇。咁依家佢2期呢邊賣緊嘅剩低咧就係亦都係差唔多清盤階段嘅，得分咧就係95平方同埋140方平方呢個大面積嘅呢2個面積段嘅。依家我哋上翻去嗰個樣板間示範單位邊睇睇嗰個實體嘅嗰個格局，大家中唔中意？包括你見到我哋個即係話大門嘅呢邊嘅入戶都係呢種咧加高嘅呢種酒店式嘅管理。以後嘅話咧，可以見到呢啲嘅小型嘅會客廳咧，都會喺依然都係保存俾大家嘅。我哋入翻嚟嘅話咧，就係可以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3棟樓下嘅一個架空層。咁架空層嘅話咧，我哋亦都係利用得非常之好噶。包括呢邊嘅一個健身房都係有噶。到時候嘅話咧，全部都係刷嗰啲業主卡就可以使用到噶啦。樓下嘅話咧，哪怕係翻風落雨都唔需要話擔心到冇地方去呢啲嘅話，以後嘅話都係業主嗰邊可以去使用到嘅。咁旁邊嘅話咧，亦都係一個小朋友玩嘅一個遊樂園嚟嘅。呢啲配套嘅話咧，飯會所咧，全部都係佢每個樓下嘅嗰啲功能都唔一樣噶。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上翻去我哋樣板間嗰邊睇睇。呢套嘅話咧就係95個平方咁咧佢對標嘅咧就係1期嗰邊嘅90平方。但係呢個95平方咧，佢最大嘅亮點你見到嘛？佢個陽台非常之闊。而且如果係買呢個戶型嘅話咧，你揀嗰啲矮樓層呢個嘅話咧係3樓，你見到嗰個園林嘅景觀都非常之靚㗎。95個平方咧，其實你可以見到嘅話咧，佢個開間亦都係唔細㗎。呢邊你可以見到嗰個開間嘅話，都會去到咧差唔多嘢成3.8米闊嘅。呢邊嘅話3個房間就比較集中，亦都係中規中矩呢邊嘅話咧，亦都係3段式嘅公衛。呢個嘅話咧，佢包括咧就係陽改房造成嘅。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全部都係明窗嚟㗎。包括個飄窗位都利用得非常之合理。跟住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臥啦。你可以見到咧，佢呢邊嘅戶型咧就係比1期嗰邊嘅嗰個牌樓牌樓嚟講咧，佢個實用性更加高。呢個主臥嘅話咧，雖然佢講話冇做嗰個衣櫃，但係佢空間咧亦都係流出咗嚟。呢個位置，到時候你做翻個衣櫃嘅話咧，嗰個主人房都係夠晒大嘅。咁除咗呢個95方之餘嘅話咧，仲有個我哋嘅大面積嘅大積嘅話就係140方咁我哋再去睇睇。咁呢套咧140方嘅，亦都係咧華潤人行而家目前咧係賣緊嘅最大一個面積嘅。你見到咧成個空間感咧都非常之舒服但係咧你見到嘅話咧，佢雖然係大4房，但係如果係話中意即係話客廳比較大嘅話咧，佢就將呢個廳呢個房間咧同埋呢個廳咧就融為一體啦。包括如果你仲想更加住得豪爽少少嘅，咁你可以將呢個玻璃都推出去，然之後將嗰個主陽台嗰邊嘅話咧就封咗佢，咁呢個廳咧就更加之大啦。相當於咧真係相當於係可以似得係住嗰個第4代住宅咁樣嘅感覺咁呢邊嘅話咧，入邊咧佢就係分佈2個房間。2個房間嘅話咧，亦都係如果係話人口唔多嘅情況底下，可以按照樣板間咁樣嚟設計嘅話咧，係非常之合理，而且咧嗰個享受嘅嗰種舒適度咧，會更加即係話升一級嘅。咁除咗140方同埋95方嘅話咧，仲有一個咧中間戶型就係呢個115平方嘅。115平方咧，佢做到咗4房你可以見到咧，我哋攝影師企住嘅位置嘅話咧，就有一個書房。
佢如果係話人口多嘅話咧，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咧4房都得嘅。呢個嘅話係廚房啦，跟住兩邊嘅陽台係南北對流嘅。個光線係非常之充足。咁當然我哋香港嘅朋友嚟到呢邊嘅話咧，都係為咗享受生活，就會將呢個房間嘅話咧打咗佢嘅話，呢個廳就變得更加闊落啦。咁我哋入翻嚟嘅話咧，呢3個房間嘅話咧就都係比較均勻㗎。跟住呢邊嘅話咧，洗手間、公衛包括如果係話有啲親戚朋友上嚟呢邊同你共享美好生活嘅話咧，呢邊嘅房間都已經足夠大嘅。如果你想更加享受啲嘅，其實呢2個房間咧係可以打通，做成一個咧非常大嘅一個主臥嘅。你可以見到成個主臥咧都係落地玻璃窗，對比翻嘅話咧，望翻出去個園區嘅嗰個景觀都非常之靚㗎。咁今期嘅節目咧，亦都係講解咗華潤人行周邊嘅配套啦，同埋一個戶型嘅一個分佈嘅。咁當然咧，一個樓盤咧有好嘅，肯定係有唔好嘅。咁呢個華潤人行咧，佢雖然話配套周邊嘅都係成熟咗，但係咧佢唯獨咧即係話個缺點就係咧冇大型嘅商圈嘅。咁如果係要逛嗰啲大型嘅商圈嘅話咧，可能佢要去到天熱城嗰邊，同埋我哋石岐嘅華發商都呢邊嘅咁呢邊嘅話咧，去嘅話咧，距離都係3公里左右就可以去到嘅。咁對於即係比較中意即係熱鬧嘅香港朋友嚟講咧，可能真係呢個係一個真係致命嘅缺點嚟嘅。咁我哋咧亦都係補充翻今次即係講解嘅一個總結下，中西嘅西區嘅華潤人行公園4季咧，就係港人北上置業嘅黃金選擇有邊啲優勢咧？咁首先嘅話咧，就係3甲中醫院啦，醫療券可以直接使用，加上咧休閒嘅有濕地公園啦。門口就有生鮮超市，仲有我哋最重要嘅一個咧係交通永東巴士可以直達翻到香港啊！咁雙品牌嘅開發商更加靠譜，戶型咧亦都係比較實用，價格咧亦都係比較親民嘅。咁成個片區嘅配套咧亦都係最均衡嘅，港人自住嘅氛圍感咧就更加濃郁啦。咁當然最好嘅樓盤咧都有不足之處例如話佢係冇地鐵噶，冇頂級嘅名校啦，亦都係冇高端嘅商圈嘅。咁我哋嘅華潤人行嘅1期咧，亦都係有2、3、4棟呢3棟嘅話咧，就係比較挨近嗰個彩虹大道同埋嗰個深澳高鐵嘅。咁以後嘅話咧，亦都係嗰個噪音咧係作為一個硬傷嘅。同樣2期嗰邊咧就3、4、5棟呢3棟嘅話咧，115方嘅嗰個4房嘅戶型咧，亦都挨近嗰個康景路同埋嗰個深澳高鐵噶。咁亦都係會有噪音噶。每個樓盤都冇可能係完美嘅，係咪？當然對於我哋港人上嚟養老嘅話，自住同埋我哋交通嘅跨境呢啲短板咧又可以接受嘅。咁對比翻我哋中利彩虹嘅話咧，咁佢嗰邊嘅話會更加貴啲咯，因為當時佢嘅價錢係根本都冇機會俾佢跌價嘅時候已經清咗盤啦。再對比翻我哋前邊少少嘅嗰個星熱彩虹嘅話，即係誤以為嗰個回遷房嗰個樓盤嚟講咧，咁同埋嗰個越秀天悦灣嚟講咧，佢就係嗰個配套更加會成熟啲，同埋嗰個質素咧，樓盤嘅質素會更加升一級啲嘅。咁華潤人行咧係彩虹片區咧最均衡、最適合港人自住嘅一個樓盤，1期又成熟，2期嘅話咧就性價比高，就按照自己嘅需求嚟選擇就可以噶啦。咁如果係話有對呢個樓盤咧，即係有想深入了解嘅話咧，麻煩俾個訂閱 Helen 啦，亦都係俾個 like Helen 鼓勵下嘅。咁今期嘅節目咧，亦都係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